咁啊，秋冬季節又到啦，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點樣揀呢個潤膚產品。咁啊，潤膚產品咧其實真係林林種種啊，咁啊五花八門啊。咁大家去到藥房咧睇到都覺得眼花繚亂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就解釋下一啲主要嘅成分同埋嗰個保濕嘅原理。咁大家明白咗之後咧，咁就應該識得揀咧邊樣適合自己啊。最尾咧就會教大家一個方法咧，就點樣去揀呢個潤膚膏。我哋嘅皮膚咧就不斷暴露喺環境之中啦，咁所以我哋嘅水分咧都會經過皮膚嗰度咧就蒸發走。蒸發水分嘅速度咧就好在乎出邊嘅環境嘅濕度有幾低嘅。咁好明顯秋冬季節咧咁多數都係濕度比較低啲啊，咁變咗咧就我哋身體嘅水分咧就流失嘅速度咧就會更加快。咁因此咧就皮膚會更加乾啦，睇落去好似老咗10年咁樣嘅，即係有啲時候會痕啦，有啲甚至差啲咧會甩皮啊咁樣，有濕疹嘅人咧就會更加差啲。一般我哋嗰啲潤膚產品我哋統稱叫 moisturizer 啦。咁 moisturizer 咧就冇一個好清晰嘅 definition 嘅，即係有啲藥廠咧又話呢啲係 moisturizer， 有啲又覺得呢啲咧就係emollient。呢啲 term 咧就唔係話有啲好似啲醫學嗰啲 term 咁清晰，有啲特定嘅定義咁樣。大家咧就唔使話太過執着於咧究竟呢啲係 moisturizer、emollient， 或者叫做其他名乜嘢都好啦。今日咧我就會用一個比較簡單嘅 system 咧，簡單嘅方法咧，就講俾大家知。咁呢啲成分咧點樣分，同埋個原理係點嘅。基本上咧成分咧就有2大類嘅啫。咁第一類咧我哋叫 humectant 啦。humectant 咧中文可能叫做潤膚性產品啦。其實好簡單，即係等於你吸濕大誤醬嗰啲裡面嗰啲粒粒嗰啲珠珠咁解嘅啫。即係話咧佢係啲會吸水嘅嘢嚟嘅，佢會將周圍環境啲水分咧就吸咗落自己嗰度，咁啊自己又脹到滿滿一粒珠珠咁樣。你搽咗落去嗰啲咁嘅 humectant 咧就會走咗落皮膚表面嗰層死皮裡面啊，即係比較面層嗰層死皮裡面。咁佢吸收咗落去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幫你咧就將周圍啲環境啲水咧就吸落自己嗰度咧，咁令到你皮膚補水咁樣嘅。咁佢會包括一啲乜嘢咧？咁譬如話會包括尿素啦，咁 urea 啦，咁又會包括即係一啲嘅果酸啦，果酸即係嗰啲 AHA 啦，咁就話喺啲水果度提煉出嚟一啲嘅物質啊。咁啊呢啲包括譬如話嗰啲 lactic acid 啦，咁啊果酸亦都有glycolic acid 啦，其實好多嘅。咁啊就大家可以睇下呢個 list 啦。咁啊就都有啲其他嘅 humectant 咧，又可以搽落去幫我哋皮膚吸水嘅。呢啲 humectant 咧有個弱點咧，就係話你搽咗落去之後咧，佢喺皮膚比較表面嗰個死皮嗰度嘅，佢咧好難即係吸收落啲深層次嗰度嘅。咁所以咧就如果你天氣認真乾燥，即係淨係搽 humectant 嘅話咧，咁你搽咗落去之後咧，咁因為出邊好乾啊嘛，咁啊就好快咧就啲水分咧就算吸咗都好咧，又蒸發翻出去啊。咁同埋仲差啲咧，就如果出邊好乾嘅話咧，因為佢吸水啊嘛，佢會吸你身體皮膚比較深層嗰啲水分吸走咗，跟住蒸發走咁樣，咁啊仲乾。咁所以咧通常呢啲產品咧好少淨係 humectant。咁所以我哋跟住就要講咧第2種潤膚產品主要嘅成分啦。咁呢種咧就叫 occlusive 啊。occlusive 嘅意思咧就即係好似包住啊，咁好似木乃伊咁包住咁嘅意思啦。咁 occlusive 咧就通常係一啲半固體嘅脂肪啊、油劑咁嘅嘢嚟嘅，多數都係由啲動物嗰度嚟啦，或者甚至係一啲礦物嗰度嚟嘅，即係譬如啲石油提煉嘅時候啲副產品啦。咁即係包括話 liquid paraffin 啦，咁呢啲係嗰啲礦物油啦，或者咧 petrolatum 啦，咁亦都包括呢個羊脂油啊，即係或者綿羊油啦，叫 lanolin 啊。呢啲咁嘅 occlusive 咧，就本身就唔會好似 humectant 咁吸水落去嘅，佢本身就係一啲好結嘅油脂，即係脂肪咁嘅嘢啦。咁佢亦都唔會被吸收嘅，即係 humectant 咧會起碼至少都吸咗落皮膚表面嗰度。咁呢個咁嘅 occlusive 咧就唔會吸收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佢純粹你搽落去咧，佢就幫你咧就鎖住你皮膚本身嗰啲水分嘅啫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你皮膚好乾，又冇話沖完涼啊，咁咧有啲水加咗落去啊，或者你又冇搽啲產品有 humectant 啊嗰啲裏面鎖住啲水嘅話，你就咁搽一層呢個 occlusive咧，咁咧就個皮膚仍然係好乾嘅。大家用過啲譬如花士靈啊嗰啲你都知啦。咁啊搽落去咧就即係個面咧就即係睇落咧好似油光滿面，好似
豬肉佬咁樣嘅，即係外觀唔係幾好嘅。所以好多時咧就呢啲 occlusive 咧都會加咗一啲乳化劑嘅，即係乳化劑咧就即係一啲譬如好似洗潔精咁嘅乳化劑咯。咁啊即係話將一啲油嘅嘢咧變成咧好細粒咧，咁變咗摸落去咧就唔會咁油粒粒咁樣嘅，咁就變咗好似水劑咁樣咁嘅感覺咁樣，咁就會清爽啲。好多時呢啲 occlusive 咧就會加一啲乳化劑落去，冇咁 heavy 啦，咁啊搽落去個樣咧就都冇咁得人驚。咁 depends on 你究竟加幾多水落去啦，即係話你通常嘅乳化劑又加啲水落去咧，咁睇下雞翼比例咧係有幾多，啲 occlusive 咧就會呈唔同嘅形態啊。即係 occlusive 咧，你如果加少少水嘅話咧，咁佢咧就會變咗 ointment啦，即係話啲油膏咁嘅嘢，咁就比較都係結嘅，不過咧就冇話本身嗰啲油脂咁結。咁如果你再加多少少水嘅話咧，咁啊加啲乳化劑，再加多少少水咧，咁就變咗 cream 啦，即係變咗乳膏啦。乳膏咧就通常咧就比較水劑啲啦，咁啊搽落去咧冇咁 heavy 啦。咁如果再多少少水嘅話咧，大部分都係水，咁啊少部分係脂肪嘅話咧，咁就變咗 lotion 啦。咁 lotion 咧就當然搽落去就會爽好多啦。咁一般點樣揀咧？通常咧，如果你譬如要搽面啊，咁啊或者要搽喺啲即係有啲毛髮嘅地方啊，甚至喺頭皮咧，咁就要用 lotion 嘅，因為你搽啲油淋淋嗰啲，好明顯就會即係唔適合啦，咁樣係嘛？咁如果你話 cream 咧，就好多地方都 OK 啦，因為佢又唔會話太油膩。如果用 ointment 嘅話咧，通常係皮膚要非常非常之乾咧，咁就先至用 ointment嘅。尤其是嗰啲乾到咧，就譬如甩晒皮啊嗰啲咁樣咧，咁嗰啲咧用啲 ointment 用呢個油膏咧就會比較好，比較潤同埋容易鎖住水分。淨係用 occlusive 咧，就加咗水分都好啦，吸水嘅效果咧都未必話最好嘅。咁所以通常咧就 occlusive 咧就加埋啲 humectant 咧就一齊用咁樣嘅。咁一齊用嘅話咧 humectant 咧就鎖住啲水分。咁為咗阻止鎖咗啲水分蒸發走咧，啲 occlusive咧就好似有層保護膜咁樣咧，就幫你鎖住啲水分喺度咧，咁就冇咁容易流失啦。你用呢啲產品咧，譬如話你沖完涼之後咧，就即刻搽一浸咧，咪鎖住沖完涼之後嗰啲水分落個皮膚嗰度，效果就會比較持久啲。如果天氣認真乾燥咧，好多時一日咧都要下搽幾次嘅。一般嚟講，譬如話每6個鐘啊、8個鐘啊咁樣搽一次咧，個保濕效果就會比較好。好啦，最尾一樣嘢咧，大家應該點樣揀一啲即係潤膚產品適合自己咧？嗱，其實咧我咁講咧，可能又俾人鬧啦。最好嘅方法咧就係你要試多幾種，睇下邊一種咧適合自己。嗱，我唔係推卸責任，不過咧，因為人人嘅皮膚都唔同，人人嘅需要又唔同。你搽咗上去睇落去，你個感覺清唔清爽啊？你覺得佢外表你接唔接受都係人人都唔同嘅。即係一般嚟講就即係你照翻頭先我嗰個 principle，如果你太乾嘅又用油膏啦，即係冇咁乾嘅咁啊，照搽面嘅咁又用 lotion 啦。唔同牌子啊，唔同嘅產品咧都試下咁睇下咧邊隻最適合自己，適合自己嗰隻長期用咧，咁嗰隻咧就係最啱你㗎啦。今日就講到呢度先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大家咧俾啲 feedback 我，如果大家想再了解多一啲咧，下一集咧我哋可以考慮咧講埋一啲即係比較即係特別嘅潤膚產品啊，佢譬如有啲修補作用嘅，咁就比較有啲皮膚譬如濕疹啊，咁有啲其他皮膚問題嘅都適合用嗰啲產品。留言話俾我知，咁同埋記住咧點讚，撳翻個訂閱掣，撳埋個鐘仔。多謝大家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